呢度我搭錯咗車嚟咗，過咗幾個站，係中站之前一個站，下個站咧就係中站，就係中山汽車北站。咁咧提前一個站落車啦，見到Uncle Sam Club 呢個美國嘅公司嘅開一個超市，非常多人要排隊啊，仲要 member 先可以排隊。所以咁過嚟睇下，要參加會員咧，普通會員咧就會費就280，然後咧特別優惠嘅會員咧就600幾蚊，就會有折扣。以後冇參加普通會員就冇折扣，就280。成為會員之後咧，今日因為星期日咧就好多人。一啲細佬哥唔使返學啊，有啲人唔使返工啊。咁我第日先再嚟啦。而家去沙江區嗱，去其他附近嗰啲樓宇咧好多等，所以咧呢度係都幾高級咯，即係可以 afford 得起呢度個 price 咯。影下四圍嘅環境嚇。啲等嘢好大㗎，我繼續去行去前邊，搭車返去沙江區，一路睇下。好整齊㗎呢度，你睇下幾大等 Sam's Club 山姆店啊！而家日落嘅時間啦，路上咧四圍都係睇手機嘅人，所以面對面撞到咧唔出奇。哇！而家手機上面嘅日落咧係靚過現實嘅，前景呢度咧係唔係金黃色嘅，但係咧手機咧影咗佢好似金黃色，好似好靚咁樣，其實就係一般。冇金黃色嘅 ，OK， 佢會整到佢靚啲。嗱，而家有晒停車場㗎，多數都係揸車嚟㗎嘛，係嘛？唔同我哋搭公巴嚟啦。我而家學識搭公巴，你睇下我嘅 shopping cart， 睇下我嘅 shopping cart 啊！我新買嘅